像旁邊咧仲有啲恐怖相，恐怖咩？恐怖咩？哇！頭像，恐怖頭像，超恐怖頭像，恐怖咩？你應該睇唔到。好啦，呢度根本聽唔到啲聲音喎，我估你哋都係。咁我哋即刻跳去入鬼屋啦，有啲耐，睇嚟有啲耐喎，係咪啊？係下呢度就係出邊嘅環境，而我哋呢度嘅環境，噔，然後我哋就嚟可以入去。玩嘅就係呢個七層地獄，我哋就去拎寶石，跟住逃走。入去咯，耶！哇！成地都係，我哋依家入去先。驚嘅。就係都驚乜啫？哇！通！哇！入去啦！乜鬼嚟㗎？成嚿屎咁樣，乜嘢口相嚟㗎？你哋啦，有冇唔係話有寶石咩？哇！有個頭啊！你鬼過嚟！嘿！揾到寶石啊！要寶石！呢啲唔係嘅。你摸！乜鬼嘢啊你？冇寶石嘅點解？你先站我。去呢度。驚乜嘢鬼啊你？哇！咩嚟㗎？畫蜘蛛絲啊！有冇嘢啊 Hello。我有嘢啦。請問有冇寶石啊？點解有冇寶石啊？阿媽你爸爸？你阿媽媽定聽你管啊？死咗嘅人啊！有。慘嘅慘，翻去第二個地方。哇！咁勁啊！呢個骷髏骨嚟㗎。哇！有個人喺度啊！勁喎呢個。係啊！嗱，俾通到你啦！走啦！仲有啊！哇！眼睛啊！點解冇寶石嘅？點解冇寶石嘅？應該唔使㗎。你反而佢話有寶石喺邊度？上去下一個地方。豬。入呢度。嚇？咩？呢度啊？係咪入嚟呢度？係。哇！寶啊！哇！唔要啊！我真相之樹。哇！咁多個人。呢度啲臭。
嗰啲入邊。靜靜嘅先。呢個唔驚啊！都冇人嚟㗎啦喂。唔恐怖。呢度有粒寶石，呢個寶石。誒，應該係開呢啲寶石啊！我攞到一粒寶石，係咪可以逃出去㗎？係咪可以逃出去㗎？有寶石。上行擺到啲寶石擺到，俾寶石擺到。唔係啊！全唔恐怖，的反義詞，超級超級唔恐怖。講下啫。我最嚇人啦！呢個豬啦！望出咯，望出咯！行喂，行啦喂！有啊，周圍喺度。行出去，無聊之地。噴小禮物我就拎咗呢個。再見啦，祝我哋邊嘅訂個 subscribe，咁我下次再見，拜拜。